虎年，我跟爸爸整咗我一味最中意食嘅紅燒元蹄，真係好好味㗎！大家睇下我點做啦。開始之前，大家記得訂閱、分享同埋按 like 啦。首先準備豬手、紹興酒同埋薑片。豬手要預先解凍，將薑片、紹興酒同埋豬手放喺水裡面，然後開火淥佢一陣。主要係去除雜質同埋血水。大概15分鐘左右，見到好多白色嘅泡沫浮喺面，嗰啲就係雜質啦。跟住落嚟拎佢出嚟，用凍水沖下佢。跟住落嚟拎張廚房紙吸乾豬手表面嘅水分。跟住用1湯匙嘅老抽搽喺豬皮嘅上面，咁就會靚啲㗎啦。等老抽乾咗之後呢，先至落鑊煎佢。用中火慢慢煎香豬皮，直至兩面金黃色為止。跟住我哋會處理個鹵水，材料有香葉、桂皮、花椒、八角、薑、冰糖同埋乾辣椒。喺個煲裡面放入大概1500毫升嘅水。再放入豬手同埋所有鹵水嘅材料，最後加入生抽、老抽同埋紹興酒，確保啲水要冚過晒隻豬手。開大火煮，你會見到好多白色漂浮嘅泡沫，我哋就要去除佢。
冚上蓋，轉細火。大概2個鐘左右就可以出爐㗎喇。配上綠色嘅蔬菜，淋上湯汁就可以上枱㗎喇。呢個紅燒猿蹄真係好好食㗎。